亮望着我倆天真夢。好，今日去元朗，做翻幾單先。馬六啊，去 Yoho Mall Outback 鋪頭啊，咁啊啲員工叫下午茶啦。我即26蚊啊，即係個聽大啲單，而家都學埋 Twitter 啲嘢㗎啦，得翻20零蚊。元朗都有成個零兩個員工，小心啲啦，睇下有冇差人。冇開咁快啦，馬六啊，咁啊係啊，順福嗰邊，你而家就點？咁啊，元朗基本上都下打得好多㗎啦。行馬路行行人路啊，俾人拉嘅。咁啊，所以其實有單嘅先所謂。馬六。但美麗心中一再想，不要着靠，有日願你信我，不要着靠。咁啊攞咗啦，咁啊晏晝下午茶到好啊，通常都唔使等，因為價錢低。咁啊而家麻煩啦。又去翻優佢話，哎呀，好差人。翻優太人，咁啊行過去多後邊入。冇咁快啊！唉，自己醒目，執生，自己執生啦呢啲位。機播放功能將推薦歌曲加入你嘅播放清單，你亦可以開始 Jam， 邀請朋友一齊建立共享播放清單同新增內容，所有歌曲都可以無限次飛歌，重複播放。撳下咩啦廣告，了解詳情啦。呢個袋又好易爛㗎啦，咁啊冇燉得咁犀利。俾馬路啲駁位，你始終係差啲。開慢啲啦。元朗啊多差人嘅，天水圍基本上條街都唔係好見㗎啦，都有function嘅啫。呢個袋都未一齊。
我都好驚我用手指咯，咁突哇！咁啊，關優豪鋪頭話近唔近話遠有時26蚊，咁啊以前啊起碼都32、3㗎啦，咁啊而家都20，冇所謂嘅，你唔做大把人做，我當遊車河啫。而家天氣啊最好嘅時候係秋天，基本上都看唔出力。話兜呢邊啦，行後路啦。行後路單車徑，同埋咗摩爾直區，咁啊搭啲上商場，就搞掂。沿途都9邊有人做單㗎啦，你聽大而家係咁㗎啦，一係就冇間，一係就有間就有單啦。喺呢度過馬路咯，過翻去先，唔使急。咁啊過啦，呢個位啊都係咁過㗎啦。咁你中意就溝出嚟，繼續行路。之前呢度都死嘅兩套，呢個位最多學生。對面係君樂新村，咁啊前面係工業區，咁啊轉過去西邊圍牌坊，呢邊小心啲車。頭先講咗啦，基本上元朗你唔行馬路都咁麻煩㗎，要盡量小心。咁啊兜下睇單車徑啦。呢個位就冇人捉嘅，但係前面嗰個位過馬路咧，曾經有啲差人嚟我急踩單車捉啊上停啦，罰幾嚿水。電車都一樣啫，罰多啲啦，第一次。我老友啦，電車老友啦，基本上元朗天水圍，唔好話9成啦，8成都係呢啲㗎啦。喂，你有得做啊你？踩啊！屎不行，咁中意踩你咪踩去天水圍。如果呢單上關優豪又唔抵啊，嘥時間登記。你話商場嘅，咁啊求其啦，睇下有冇單翻嚟。咁啊呢度過去都可以。有時點解要膠袋遮住我落雨啊？有啲嘢你遮埋，冇俾人知啊！男友說走了，喊便喊出來。男友說都了，你別太悲哀。我高部7就冇藍牙咪，所以收音啊嘛。單身應該好好一起過，一枝花高貴。再過一條馬路先到關優豪嗰個商場嗰個 lift 啊！
撳下撳下呢啲，唉，我都揸住，係，唉，屌你個閪，又上返去，唉。車仔就買咗嚟啦，陣下，妖魔一就係咯。送去Outback，咪前面嗰個睇嚟啦，商店啊。話行出邊去睇啦，咁樣急都幾單嘅事。20零30蚊，咁咩唔搏啊？呢啲，咁啊呢度上去商場係啦，妖魔一，我嚟泊架車先，兜翻個靚位先。好，兜埋呢度，泊個車先。哎呀，停一停啦。